外星文明，灵异鬼魅，阴谋奇案，禁区六。欢迎翻嚟到第二节啦，咁我哋而家就继续落去讲下呢个嘅上环以西嘅地方，一路向西。系啊，冇错。有咩一路向西啊？唔系有啊？唔系一路向西，我谂错周杰伦添啊！我嗰边讲头啲钱讲太多。系啦，上环之后咧，咁我哋有呢个临时站，咁其实咧仲有一个几神秘嘅站，咪叫屈地站。系啦，呢、這个站都因为再后少坚尼地城嗰边咧，近坚尼地城啊，系啦，唔系再坚尼地城，唔系头先我讲话原本港铁个规划系有埋坚尼地城噶嘛，但系嗰边其实系冇任何影踪，大家发现有个站嘅，因为嗰边完全嗌停咗啊嘛，但系其实屈地都系有啲人会系影到些少相，话嗰边有个疑似系地铁站嘅东西喺度。系啦，冇错，咁其实个站都几有规模，其实。即甚至连呢个大计划嘛，即系其实咧，其实已经系个起好晒噶。佢其实系有大堂啊，有楼梯啊，有成。但系知道起好晒嘅，应该即系应嗱，应该我唔敢肯定啦。咁其实就上网睇相嘅啫，我都系。咁我就咁传说就话嗰度见到啲相咧，就话哇，其实睇相有几有规模噶啦，已经系。系咪就系话某个地铺啊嘛？地铺，然后啲人喺个窿度影个相机入去，应该系我睇到个相咧，系入埋落去嘅，入埋落去，跟住就因为好似系有水浸情况添，就写住屈地站。因为嗰阵我系睇报纸都有讲系有呢个站嘅存在嘅，咁其实总之就系废咗好耐啦，就冇乜人嚟处理，特别系留意啦，或者系都系上环线，即系港铁。系啦，尾站嗰边嗌停咗之后嘅一个其中一个开唔成嘅站啦。系啦，冇错，因为始终如果你港岛嚟讲，咪发展比较悠久啲啦。但系其实咧，佢好多地铁沿线咧，好多地方其实都系比较，你可以话系废弃咗，冇乜点嚟过噶。就算我哋嗱就系上环，咁你依头咁，你地铁站都有几个冇俾人处理过啦。咁你甚至其实你我哋提我话撑远啲，咁咪讲你。灣仔那邊其實都有啲傳聞嘅南固台啊，或者係嗰啲星街啊，聖路奇學校啊，大家唔知有冇聽過聖路奇啦？其實喺依個南固台隔離嘅啫，都係間廢校嚟嘅，咁都係一啲叫做其實吉咗喺度冇人未發展嘅地方嚟嘅，係啦。咁啊，我哋講翻依個屈地站咧，咁傳說都係話有啲神秘嘅故事，咁令到跟住之後冇發展嘅。咁啊，大王有冇呢方面嘅资料咧？呢方面我都系即系都系听闻咋，即系都系啲传说，因为嗰个话啲传说始终都系意外传话翻嚟啊，你好难肯定系消息真定假咯。即系你好难无啦啦，历史博物馆会有本写住香港都市传说总编集喺度咁嘅东西，你去睇晒啊嘛。系啦，咁呢啲都市传说啲人会研究，就因为佢系要喺民间不断左撩右撩揾啲资料翻嚟，左拼右砌咁啊。咁其中屈地站傳得最多就話，因為佢係近高街鬼屋啦，咁亦都係香港即係一個非常之講得耐嘅鬼屋傳說啦。好似話上咗依個個外國嗰啲節目添嘅，話佢其中一個最猛鬼地方。之前三色台咧，好似嗰個區區有鬼故有報導，係有講到。咁當然佢嗰集就做嗰個古仔，就個個話點解啲鬼要攞盞綠燈照綠燈盒咁款啦，個就講依樣嘢啦。佢以為報緊綠燈盒添，係啊，即係叫嗰個人話綠燈盒。咁富嘅變道，咁呢個就唔算住啦。咁嗰人話就即係啲人就話，因為嗰度近高街鬼屋啦，咁變咗又係話地鐵喺嗰個開發嗰個月台啊，開發個車站嘅過程之中，就話又係頻頻發出一啲靈異事件啦。咁然後令到最後就即係嗰啲靈異事件其實都頗為相似，同臨時站講嗰類，即係因為其實即係掘嗰幾站咁來去可以講嘅靈異事件，應該係嗰一個類別噶啦。即係嗰日話，可能又話有啲怪聲啊，有見到啲唔應該見到嘅東西啊之類啦，仲有啲笑聲啊嗰啲啦。咁跟住，所以就話最尾就要停咗，就唔繼續去開發嗰個站啦。咁依個你哋有冇其他資料補充下咧？我有啊，其實喺網上睇到傳聞之後，唔知係咪真啊？佢話屈地站咧，唔係話之前阿溝哥講過係水浸嘅，因為佢同埋其實上過新聞嘅，我唔知好政府某一個。政府部門啦，同嗰個業主咧，因為水浸問題咧，有網上一圖話有水浸，浸得好高噶，
咁你知咧，流面咁滯，係啦，地基一浸咧好危險噶嘛呢啲，咁就究竟邊個出錢維修？咁就話政府就話係屬於業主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睇翻啲規則規劃圖啊，係屬於業，因為佢滲水層就話係屬於業主嗰方面自己維修嘅，點知邊業主唔服，咁話而家就打緊官司呢件事。咁我哋就太詳細就唔好講啦，始終官司問題。咁當然就靈異事件依方面就有人咁講過，但係其實我上網亦都有見過有其他人講過依一件事嘅，佢哋就幾個人身，即係個人去講分享一啲經歷嘅。佢哋就話其實有一啲人如果係長係住開係過一頭咧，佢話其實原來當年有啲人話其實成日話要嗰個起個站啊，成日話就嚟起好啊嗰一啲咧。有人就話其實有些少係似其他區嗰啲，而家好跨行區啊！咁人話：喂，你買依度啊，你買咗依度咧，遲下起咗地鐵站噶啦，升硬噶啲樓嗰個價值。咁變咗有啲人就話嗰時其實都頗多係用依一個東西啊，就話就係起幾站嚟炒作個樓價。報紙有影嗰個相咧，其實都有幾個規模嘅，在站裏邊都。咁其實都係即係報紙上高主應該係喺閘外面影，即係個鐵閘外面影。有走入去嘅，因為佢哋係業主。可以走入去影系啦，咁当然亦都有咁讲啊，但系亦都有啲人系上网讲话，其实咧嗰度虽然话啲鬼故主要都传话，因为太近高街鬼屋，所以喺开发嘅时候掘到啲嘢，然后就出事啦。咁但系亦都有人话，其实嗰度同高街鬼屋咧嗰个距离实好远嘅，就话甚至乎你上 Google Map 个 point 翻个 point 咧，其实话都系颇远嘅，就唔系大家谂到话嗰啲喺正隔篱嗰种咁嘅距离嚟嘅，所以啲人就话对依一个讲法其实有少少保留咯。上网有啲网民就话，咁依个就，但系当然啦，亦都系各个人以我传我讲个方法都会唔同啦。咁依个就系一啲网民嘅意见咯。头先我讲嘅就系、是，系啦，咁其实所以上环依，但系上环依边嘅时候，先大家听我都好似。覺得係似真同假之間，係啦，就大家都認為普遍嚟講都會覺得上環即係港島線以西嗰邊啦，唔會繼續開發條鐵路線落去，就係因為靈異事件，所以令到將來就難過，而家將來就難過啦。係啦，咁就令到港鐵就唔係即係嗰時係地鐵啦，決定唔夠開發，但係咧其實你上翻網又好啊，查翻資料又好咧。都有些少官方提及到點解唔繼續開發呢幾個站落去嘅，咁主要個原因就因為嗰時原本係話東九龍線啦，即係好似沙田嗰方面就經翻似土瓜灣嗰邊就再落去，然後就通到去過海，咁過海就到上環嗰邊，咁呢個就係東九龍線計劃啦。呢個應該係大概1970年代嗰陣所提出嘅計劃嚟嘅，因為其實東九龍線係近年都有再提出過。咁、那、嗰個已經係2020年嘅版本嚟啦。咁喺1970年代原本就話要提及要有東九龍線去接駁落去啦。跟住接駁完落去之後，就港島線就要再以西嗰邊就再開發埋幾個站落去啦。但其實嗰時有話，因為嗰時政府認為佢哋原來係估計上環以西嗰邊嘅嗰啲區份咧，佢話原來係因為佢覺得錯誤咗少少去估計嗰邊個人口嗰、那個所謂分布人口分布啊，即係可能原本佢覺得嗰邊係好多人嘅，係好需要依一啲鐵路站嘅，但係其實佢最尾個結論就話其實嗰邊原來估計錯誤，其實嗰邊嘅居民嗰個數量又唔係話非常之多。唔係，但係如果你有香港有人口普查噶嘛，咁政府理論上係掌握最準確嘅人口數字喎。其實佢人口數字呢件事，但係要係諗埋有幾多人係會真係用到嗰啲站，可能係因為佢坐邊始終應該又有電車嗰啲嘛，嗰陣係，所以嗰陣佢應該係評估過，即係嗰啲官方講法啦。意思話評估過，其實係因為嗰邊個人口嘅數字唔係咁高，就大王。我發覺大王真係有口德喎，我就話九鐵其實驚蝕錢嘅啫。依、這個其實依、這個我準備啱啱講嘅咋，咁當然亦都會有啲諗法，就因為嗰時同埋起個站，相信個成本應該係高噶嘛，即係就算同埋嗰陣地鐵，我懷疑都算貴嘅，搭叮叮係最平噶嘛。係。嗰陣就咁變咗，佢就話官方講，因為估錯咗個人口數目啊、人口密度啊，就令到佢諗錯咗嗰個交通嘅承受量啊。但係最尾計咗數出嚟話，喂，其實嗰邊又唔係大家咁需要嘅喎，變咗佢整完出嚟之後，啲站可能其實冇乜人用嘅喎，會。所以咁佢就官方嘅意思就話係因為呢個原因，所以就嗌停咗最尾嘅幾個站，就冇繼續起落去啦。咁但係大家其實可以睇翻新聞又好咩又好啦。而家呢幾個站其實慢慢係提緊話要重提過去嘅，咁亦都係話，但係當然就唔會有臨時站啦，因為而家其實上環行翻過去嗰邊其實一樣噶嘛，
因為增值臨時站已經是變咗上環站的一部分啦。咁所以我話聽聞而家地鐵好似係重建緊上環站啊嘛。上環站都維持重，佢嗰邊出嚟其實有少少維修維修緊嘅，我話遲咗佢度都會用得翻嗰度嗰啲位。其實話嗰邊係會用翻嘅，所以有啲人就話其實嗰邊根本keep 住係話會用翻。咁不過就未必會用嚟做月台，因為都有啲鐵路迷擺商鋪咯，係擺商鋪都有擺商鋪咯。因為有啲人迷係會講緊話會唔會有機會用翻嗰輛卡吉咗月台嘅，但係有一啲鐵路迷就講過話，因為嗰度其實個容納到車嘅嗰個車卡數目其實係頗為短嘅、啊、好似話17節啫喎。佢嗰係少咗幾節，係啊，就而家佢18節嘅嘛。頗為短嘅一個月台嘅，所以就話而家嘅車係用唔翻個幾多台嘅。咁變咗，所以就話都要再起個炸機咁嘅嘢啦。不過你話咁大嘅地方起商鋪，真係有啲其實冇嘅。其實而家依樣嘢又咪當地下街咯。其實又可以可點嘅。其實而家地鐵其他有啲站咧，嗰個入邊做嗰商鋪俾你行街嘅。咁甚至乎你講翻好似日本嗰啲鐵路站咁啊，佢真係入邊你插個商場仔行咁，亦都有啊嘛。唔係啊，唔係。日本嘅地鐵裏邊，個個地鐵站都有便當賣噶嘛。啊，係係係。係啊，冇錯。好，入邊真係好多嘢賣嘅。大家大王叫得名古屋啊。係，同埋甚至乎東京嗰邊都係嘅。咁變咗，可能佢有少少效法翻人哋嗰類車站嘅風格啩，可能係。係啦，你知而家好中意跟乜都跟顧問公司噶嘛，等佢問完顧問公司先啦。咁變咗第日如果再延伸去，就會有埋香港大學站之類啦。不過依個就我哋都講過，依個差唔多嘅啦。上環站嗰邊就我哋係時候轉一個區啦。係啊，時候轉車啦，轉車啦，我哋跳出依個上環啦。係啊，跳出上環，出去出面搭地搭咩啊？搭叮叮啊，唔通？由調景嶺站轉去咩站啊？調景靓站转去咩站啊？我系观塘线咯、啊，好嘢喎、啊、你！即系我日日搭观塘线，但我突然间捞唔到你呢句啦。因为观塘线其实都颇多嘢可以讲嘅，因为观塘线都算系历史悠久嘅一条线路啊。系啊，我哋话晒都喺观塘附近返学噶嘛，咁搭地铁又爆我老领嗰时爆嘅，而佢而家又爆埋啊。系啦，冇错。系啦，咁我哋而家其实咧，咁我哋。观塘站咁当然啦，大家对于一个彩虹站有冇认识啊？你大家嗱经过有以前我翻我喺彩虹翻噶。其实彩虹站我由细到大觉得好得意嘅，因为我细个都系 keep 住搭观塘线为主啦。因为其实观塘线嗰月台全部都系一个月台，左右两边就系上就系两边即系来回两边个方向嘅车啦。但係零舍舍係彩虹站好有趣地係中間會多咗一個月台嘅，係中間多一個月台，同埋以前個感覺好得意，因為以前又冇幕門嗰個年代咧，冇幕門嗰陣你佢裝出去噶嘛，你覺得好得意㗎嗰時去個彩虹站，即係中間有過一層有層路軌嘅係咪？即係嗰時中間覺得哇，嗰中間嗰個月台咪細個時候好驚話，哎呀好驚跌落月台嗰啲，唔係㗎，細個嗰陣咧，因為少去廣島線啊嗰陣，所以初頭以為廣島線咧即係。中間就是港島線三條站，以為很多站租好多中站都是三條線，其實嗰陣以為哦，因為你成日喺彩虹站嗰度，係啊，冇錯，所以就成日以為其實啲站地鐵站差唔多都係三條線啦、啊，即係係嗰啲兩軌嘅少嘅啫咁。啊，即係有啲細路仔如果日日經啲隧道嗰啲三線行車嗰啲咧，就成日以為啊隧道唔係三條線嘅咩嗰啲咁啦。係啦，咁其實你頭先講彩虹站好得意啊。咁我哋兩個話佢好得意啦，中間多咗一個路軌。咁其實你想講啲咩咧？搞笑，梗係當然講翻佢嘅傳聞啦。啊，即係始終即係傳聞，彩虹站入邊真係有彩虹㗎。哇！真係有彩虹糖食嘅標示㗎，佢真係有啲真係有彩虹卡納㗎。算啦，你唔好理我，我知嘅。唔係卡納機，其實我覺得彩虹站個色彩咧幾好喎。啊，即係你話佢個牆嗰度啊嘛。係啦，幾真係彩虹七色咁咯。係啊，幾得意係。係啊，幾得意嘅。咁但係咧，其實咧彩虹站三條路軌咧，引起大家嘅無數嘅揣測喎。啊，系呢、這个其实我细个听过啲嘢，你分享一下不如，靠先。嗱、啊，咁其实咧有啲人咧就话中间嗰条路轨咧系俾个维修车辆啊，咁大家我相信大家其实搭地铁都会有机会见过呢个维修嘅车辆行经过噶啦。佢传闻就话去九龙湾嗰个总厂噶嘛。系啦，亦都有啲人话系呢个后备嘅路轨嘅，但系咧问题我哋而家真正嘅传闻咧就系讲话1979年。咁嗰陣啱啱通車啦，咁都係觀塘線啊或者彩虹站嗰邊嘅啫。咁怪事就問題話，當嗰陣起好條路軌之後咧，就話有個工程師啊、車長啊同埋一個站長啦，咁啊試車啦。咁
咁當佢哋咁啊彩虹站開出啦，咁同埋其他咁當然有其他人喺度，唔係淨係三個人試車噶嘛，成扎人噶啦，成扎人噶嘛，喺九龍灣等咯，係咪喺九龍灣等噶嘛？咁係啦，咁其實兩個站一程大家搭過噶，兩分零鐘就搞掂噶啦。係啊，因為其實觀塘線啲站其實好超密噶，站同站個距離好快，即係唔似西鐵嗰邊咧。你好似荃灣西入去後面個站咧，入境外噶嘛？即係你話，就算我當你慢慢 at 啦，兩三分鐘都 at 到啩。咁嗰陣咧，咁啊佢咧，咁啊九龍站啲職員又覺得好奇怪啦，做咩仲未嚟嘅？有冇搞錯啊？咁啊，咁但係問題打電話過去彩虹站，喂，開車未啊？你班友仔咁樣夾係唔得閒啊？咁啊，佢話喂冇喎，跟住話入咗去個隧道嘅咯，咁問題咁對講機咁啊聯絡下啦，咁啊得沙沙聲啦，沙沙沙沙沙沙沙，咁十分鐘後啦，又見咁啊見到架車啦，咁之後就咁問題你見到嗰啲車，咁你入得時間問一問佢哋點啊？你咁樣咁耐，咩事啫？咁樣個個咁嘅嗰幾個人個個面無血色啊，咁啊呆一呆下，即係面青青，即係面青青，唔知即係都唔知發生咩事，咁真係唔知點樣啦。咁啊送咗佢哋醫院啦。咁但系傳說就當然冇幾耐之後就死咗啦，係全部死曬，係啦，四千個喎。嚇！我呢個傳說冇人死過嘅喎，係咯，啊係，即係呢個傳說都幾多講法嘅，係啦，幾多講法嘅。其實都普遍係話，因為有依一即係講依個傳說嘅嗰班人啦，佢普遍都係話，因為有依一個傳說，就意思係傳說架車撞開咗某啲唔應該撞開嘅地方啦，又穿過鬼門關嗰類啦，所以就令到嗰架車試車嘅人全部就去世啦。咁然後就話因為呢個原因，所以中間條月台就廢棄咗，咁冇人用。普遍嚟講係會有呢個講法噶嘛，係嘛？係啊，冇錯。但係現實中大家即係我覺得其實講呢個傳說嗰班人咧，佢哋應該就未搭過咯，又未必未搭過㗎。佢哋應該係少搭觀塘線嗰班，倒翻轉頭佢哋係應該係間唔中經過見咗第三條路軌先咁講。因為如果係自細到大成日搭觀塘線嘅人咧。你其實有時就算喺彩虹站等車嗰陣咧，耐唔耐都會見到有啲維修嘅車，即係啲車睇得出好型仔嗰啲車，即係唔係有時有啲好似黃，我記得黃黃地色，總之好工程顏色嗰啲啊。少夜晚同朝早有啲。係啦，咁嗰啲車我係耐唔耐會見到有依啲車經過嘅，所以佢哋路軌根本就唔係廢棄用冇用到嘅。咁同埋亦都有啲朋友話啦，有時可能啲列車安排嗰個關係啦。有時甚至乎係會用就咁普通地鐵咧，都會係用中間嗰條路軌。嗱，我就搭過嘅，其實冇呢個傳說嘅，因為我細個之前講過啦，我翻學嗰陣喺彩虹嘅，搭咧其實一個禮拜我都有兩日到啦，都係用中間嗰個站嘅，用中間個月台，係啊，中間嗰個上車嘅，好正常嘅。即係嗰陣我細個仲未聽到咁話中間嗰條軌有啲咩傳說啦，到大個咗先知道。但係我覺得成日都喺條線搭咧就。冇乜嘢啊！系啊，因为真系我哋依啲有时经过又会见到中间嘅工程车经过，咁而好似阿捉手王咁，你直情喺嗰度翻学嘅，搭过啦。咁你一个礼拜有几日都喺嗰个月台上落车嘅，咁所以就话讲呢个都市传说嘅人，应该就系比较少接触啊，少搭观塘线，所以先会咁讲咯。但系首先讲开观塘彩虹九龙湾呢段咧，系啊，一定要讲埋个尾站，系啊，就系油麻地。唔系，其实你仲有少少可以分享先。油麻地轉頭先再講，我哋好。其實就有人話喺相傳話鑽石山至九龍灣依個路段入邊咧，其實都係有個神秘嘅鐵路路軌係冇用到嘅。喺九龍灣至到有人就係話九龍灣至個鑽石山依段其實有神秘地鐵隧道，咁確實。啊，鑽石山好似都係有個預留嘅路軌嘅。有時就話佢中間即係有時講鑽石山中間零石闊嘅嘛。係啊係啊係啊。所以有啲人就話其實應該係有一條神秘嘅地鐵隧道嘅，但係確實係只可能掘咗冇用到就冇人知啦依一類啦。咁當然有，所以亦都有人係聯想起咗，就會將即因為你有時有班鑽石山發夠好闊嘅月台，咁有人就會聯想咗頭先阿Carl講嘅嗰個都市傳說啦，就話因為哇，你彩虹站中間嗰個出曬事，所以鑽石山個字都通唔到啊，九龍灣通過嗰條路軌唔敢用。有啲人就話依條路軌係咪就因為發生咗咩事，所以唔用擺咗喺度咧咁講啦。咁但係依度其實又有些少又係關頭先我講嗰個鐵路規劃嗰方面嘅，其實又係即係有少少辟一辟謠先啦。就即係講緊信唔信就由大家嚟講啊。因為有啲即係有啲人分析翻就話，其實按照觀塘站嗰個需要咧，
根本是不需要那一節的月台的，即是那節的隧道的、嗯、因為原本又是說想起東九龍線、嗯、但是東九龍線之後大家知道是喊停了的嘛、嗯、然後所以根本之後觀塘站你想想觀塘站跟住博牛球角咁鏟到油麻地，其實夠唔夠用呢？好夠用喎！其實基本上觀塘區嗰啲人去邊都得咁滯喎，揸住嗰扎站，咁、嗯、所以根本係需冇嗰個需要嘅關係啦，喊停咗啦，所以就唔需要用嗰啲月台啊、路軌啊，或者唔需要用嗰條隧道咧，都可以靠九龍灣、彩虹、鑽石山咁就已經去到曬你可以去嘅地方啦。咁所以就變咗原本鑽石山雖然係有預留到個月台設計喺度啦，但因為個使用嗰方面都唔需要用到去，所以就擺咗喺度啦。咁、嗯、當然亦都有人將呢樣嘢同頭先靠嗰樣嘢就聯想起啦。咁、啊、但係嗰句啦，咁、嗯、大家啊，彩虹站你可能。可能閣下聽完依集，你轉頭去彩虹站啱你就喺中間上車嘅，咁唔使驚嘅。不過咧，彩虹同九龍灣站之間咧，仲有一個傳説嘅喎。做咩？真係有彩虹啊？唔係，你記唔記得彩虹站一出咧，咪有一個出口位嘅九龍灣？你都冇，大家相信搭電車都見到㗎啦。個出口位咧，又有人話見到司機，只係地鐵司機咋嚇？見到有人喺電纜上打千秋。啊！佢嗰個打千秋啊，當然唔係好歡樂嗰種啦，就係吊下吊下揈下揈下嗰種啦。係啊，呢個上網都見到話，我個司機見有司只係司機咯。傳聞話有司機見過啦，因為嗰個位基本上得司機見到嘅啫。得司機見到，冇可能乘客見到嘅。所以其實真係話係司機見到嗰一個位置咯。咁當然亦都有人話呢個傳說，主要又係因為關九龍灣站起嗰陣又有啲工業意外出現過嘅事啦。或者我試下分享一個我搭地鐵嘅經驗啦。咁我由呢個彩虹站，咁啊去九龍灣啦。咁其實咧，佢站同站之間咧，類似係有一個空隙位咧，你可以見到對面架車嘅。咁可能咧就。司機就咁樣望望隔離，就以為嗰個人係打緊超車啦，實質係可能車上面嘅人嚟嘅啫。咁因為佢其實好多條柱噶，你會慢慢見到佢喺度閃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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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係見到嗰個人咁樣嘅類似。唔係啊，咁樣會震噶嘛，你架車會。哦。因為你有時 feel 到而家，你譬如你架兩架地車相遇咧，車門以至車門之間都會震噶嘛，其實好 feel 到嘅個感覺。即係 feel 到嗰架車嚟。係咪？同埋你喺站內嘅司機視野好廣闊噶嘛，佢一見睇到嘅。唔係，咁可能司機其實你大家都知道，大家其實做地鐵嘅司機其實好得閒噶嘛。即係你話佢掛住剪腳甲嘅啫。係咯，未知咁嚴重啊。係好得閒噶，其實做地鐵司機好得閒噶咁啊。咁跟住啦，咁我哋。就彩虹站我哋就讲到呢度啦，咁我哋做个另外一个站嘅。我哋一飞站飞到去边个站咧？梗系总站啦。啊，咁快飞到总站啊？总站咁中间啲站好似又唔太多嘢讲住先，咁咪做总站先啦。系啊，咁我哋总站都算系几大件事。其实而家应该嚟讲咧，总站呢个故事系最出名嘅。系。最出名的，其實出名的程度是遠高於正話講彩虹站，其他任何地鐵站嘅，或者遠高於頭先彩虹站嗰啲故事嘅，係啦，彩虹站可能都係傳聞，但依個站嘅故事咧，就係上埋報紙嘅，係上埋報紙嘅。咁可能如果比較年青嘅新生代，或者我哋叫春代，咁呢啲人都係係咪要改咁嘅名字？你唔可以講七八十後嘅咩？係要講春代嘅咩？年青的一代啊嘛。咁同埋都係嗰句啦。咁各位甚至乎你而家可以望下，如果你睇 YouTube 版嘅，你可以望下啲我個 mon 啦，你可以望下會唔會我擺張圖喺度嘅。可能有啲剪報縮影，我會 scan 咗擺翻喺度嘅。咁如果你上翻我個主頁個擺今集嗰一個嗰、那個 post 啦，個 post 入邊個底我都會放翻啲剪報嘅 scan 喺度嘅，係啦。咁如果嘅話，其實咧嗱，我俾一啲叫做資料大家可能啦。咁其實依個故事咧，甚至係俾一個電影啦，或者叫做靈異嘅紀錄片啊。嗰度叫做一个鬼字旁加一个几多个几字，系咪叫毒味啊？痴眉网，我唔知咩。你讲多次，讲多次，讲多次。鬼字旁加几多个几？呢、這个字我唔系好识读啦。咁我当灰啊，好似喺度。哦，我咁当佢灰啦。鬼灰啊，好似冇记错。咁呢个故事其中一 part， 因为有网民识嘅话，可以更正我哋。系啦，系啦，系啦，孤陋寡闻啊嘛，所以啊，咁其实咧呢、這个故事其中一 part 咧，佢就讲有呢个故事嘅，咁就系讲咧，总之个女子个总之咧。就個女仔咧，就其中有甚至咧，佢虛擬咗一段片咧，就唔知堅定流嘅，就係講翻同一件事嘅，即案件佢係案件重現。但係咧，佢就話咩經過唔知幾番，唔知點攞到嗰段片啦。總之就係發生嗰件事，唔知係咪堅定流啦，係啦。總之有嗰段片，因為類似係真假咁，大家睇一睇，再
定段啦。咁其實 YouTube 有得揾嘅，咁大家打嗰個名字就揾到噶啦。其中一個故事嚟嘅，就係講類似嘅嘢嚟嘅。咁你講下發生咩事咧？我哋嗱，其實我哋講咗咁耐咧，冇話俾觀眾聽我哋喺咩站喎。係啦，我哋買好多瓜子啊，買瓜子，瓜子買多咗。係啦，買瓜子買多咗。咁我哋就唔係頭先有提過下，我講話尾站啊，油麻地，油麻地，油麻地俾觀眾知道啊。油麻地，呢個油麻地咧咁。但是油麻地的地铁站叫什么名字？英文名字叫什么名字啊？油麻地其实不是的，以前呢最 original 的名字是滑铁路的英文来的 Waterloo、哦啊、是的，甚至它的站里面都是法国国旗的颜色来的、哦、你知道英国不是条街都好像、叫滑铁路街的，不过中文名字叫做是不是坚尼地街还是什么？不记得了、这个就再考证，总之就你知道英国殖民地街串到尽，我打赢你哟，起翻个站来润你啦。之后冇几耐，其实应该1980多年嗰时候咧，就 Waterloo 呢个名咧就变咗做呢个 Yamade 啦，咁啊系啦，咁好似系1958年到，应该1958年唔系啊，系咪咧？1958年边有地铁啦？啊，对唔住啊，记错啦。喂，系喎，冇地铁喎，系喎。sorry 咯。我系冷静啲先，慢慢组织。其实嗱，简单啲讲翻成件事系发生咩事啦。嗱，我哋要你使唔使讲翻准确嘅日子俾人听啊？好啊，你讲你。嗱，而家嗰日发生系1981年嘅11月11日。1981年。系啦，81年嘅双十一节，我咁其实咧就应该系11月10日发生嘅报纸咧，报纸就迟一日，系啦，迟一日啦，因为嗰时冇即时新闻噶嘛，冇错冇错，咁咧其实地铁嗰阵咧就发生一件事，就当时嘅地铁司机啦，同埋咧喺月台上嘅市民咧就发现咧有个女仔跳咗落去，咁啊当然剪过咗啦个地铁。但咁你停咗车之后，咁啊可能警察啊、消防啊、地铁职员啊，咁啊地铁路轨嚟揾啦。但系好好奇地揾唔到，即系呢个女仔啦，究竟系生系死冇人知道，系连尸骸都冇。唔系，其后因为嗰个地铁系停驶咗几个钟噶，因为佢将成日即系驶翻去原厂、啊、再检查。我记得直情有啲资料讲话系有资料有讲嗰时话，甚至乎系话个车长咧。佢係感覺到架車係剪過咗少少嘅東西，係啦，冇錯。咁然後所以佢即刻就停咗架車啦。咁甚至乎話之後消防係甚至用啲起重裝置咧，因為你唔敢會即刻再架車翻廠噶嘛。如果你話真係車到嘢咧，你擔心話再翻即係架車又出入入咁會再剪多一轉噶嘛。係啦，所以佢話嗰時係用啲起重裝置將架車起一起高，吊一吊高，去望下係咪真係有啲東西剪過咗。咁嗱，結果連啲消防員嗰去告高係話發現唔到任何東西喺底啊嘛。係啊，咁其實嗰陣咧就係話咧地鐵咁見到其實一個女學生嚟嘅，啲人咧就見到有個女學生跌咗落路軌，亦都係大叫喂有人跌咗落路軌喎、哦。咁啊司機更急剎車啦。咁問題係你到時佢亦都係好似你話齋 feel 到有啲嘢佢係經過咗嘅。即系啲途人都咁讲系嘛？唔系，即系个司机都系佢 feel 到剪过咗啲嘢，佢知道有啲嘢卷入车底嘅，咁亦都系有人大叫话有人卷咗路轨。咁问题是警察、消防 check 过之后咧，但系其实当时都有好多嘅市民喺度噶，你记住大家。因为你总会有人等车噶嘛，地铁系啊，系啊，嗰阵发即系总之洗埋路揾完之后冇喎，咁成件事又点咧？咁問題係，咁呢個係咪一個鬼故咧？但係好得意喎！呢件事咧，起碼有三份報紙有刊登過喎。嗱，三份報章咧都有唔同嘅報導啊。首先我哋講翻嗰陣係成1點幾啦，一點幾唔係話凌晨喎。晏晝，晏晝一點幾好多人，我見到有車啦入到嚟撞到人啦，咁一定係 call 消防。但係咧 call 有兩份報章係講 call 消防同警察有嚟嘅，但係其中一份嘅華僑日報咧。是乜都冇嚟嘅，得只得地铁嘅职员喺度检查嘅啫。咩？即系意思话佢冇讲话有 call 到消防。系啦，即系佢嗰份华侨日报嗰日报道就话个司只系个司机同埋司机嘅职员，唔系司机职员咧，升起架车 check 下边冇嘢啦，跟住再将架成架车洗翻原厂。但系实个职员有冇嗰啲器材可以升起嗰架车咧？我唔知道，不過可能當時有個機具升起嘅，為地鐵即係本身有嘅。嗰啲，哦，即係可能地鐵本身有準備。應該我相信本身有嘅地鐵。但其實咁就真係相信邊個版本好？會唔會？我其實可以講話，我相信係一定要有 call 消防到警察嘅。我都相信有嘅。我都覺得咧，
地鐵咩年代都好啦，遇到依一類情況都要 call 消防嘅咧，都會我就算唔計警察啦，就會嗰個人係會揾消防嗰啲先，因為始終佢冇可能覺得自己解決啲事噶嘛。咁當然佢可能話，如果應急嘅，可能會自己嘗試積起佢都會有。又或者可能佢約定俗成，即係你話你大家都知道會 call 消防同警察，佢咪唔睇咯？因為依一啲始終佢係會即係啲 make sense 老緊嘅，又或者可能係份報紙其實係所謂一啲二手資料啦。可能是另外兩份去了採訪，可能另外一份報紙收到這件事，也都問回相關人士自己寫稿，也都有可能的，那個偏差需要少少是的，那甚至你有另一份呢，就說司機說目睹女生跳下路軌搜索一無所獲，那地鐵出現怪線疑幻疑真，當下司機就奉命休息，那究竟其實是市民是議論紛紛的，直接說明說究竟是不是地鐵都甚至地鐵發言人呢都話講話司機健康良好，未患精神病喎。咁成件事嚟講咧，就話係咪一時眼花，係咪錯覺咧？咁其實唔係一個人講噶嘛，唔係一個人見到，唔係一個人講，係好多人都見到。地鐵啲人都會講埋呢件事。佢又係類似華富村目嘅 UFO 嗰類公司，類似係咁啦。有人會話：喂，係咪嗰個人精神錯亂，睇錯嘢幻覺？冇啊，因為你但係你同時間咁多人一齊睇到，你好難。要同時間咁多人一齊精神錯亂嘅，其實又咁、其實咧，可能咧嗱，咁我哋從呢個科學啲嘅角度嚟睇咧，可能係疲勞嗰陣或者精神唔穩定嗰陣咧，你凝住入個心，因為其實做地鐵咧，你長期地下入面工作室即係叫做黑暗嘅環境啦，咁你有時可能咧。咁你地鐵有光咁係咁閃嚟閃去咧，都影響個精神穩定性噶嘛。咁、又都有機會，即係對於司機嚟講，佢可能最大嘅心理壓力就係驚車到人。係，咁可能一個心理凝住，佢就以為自己車到人。特別提醒一下年輕嘅聽眾們，你記住以前嘅地鐵係冇幕門嘅 ，OK？ 係啦，冇幕門嘅。甚至乎而家有啲觀塘線嘅站係近年先加個幕門落去嘅。唔係喎，大家有異議喎。咁冇理由，如果你話司機見到咧，我都話個司機精神緊張啊。係。咁地鐵成扎嘅市民乘客都見到喎、唔通集體幻覺啊？係啊，就係頭先我哋講嗰樣嘢咯。你話一個人精神錯亂係 OK， 就集體精神錯亂係一件好難做到嘅事。我突然間諗起個笑話，之前有個人流傳笑話咧，兩公婆見鬼，唔係你定係我噶啦？咩？點解啊？唔明喎呢個。兩公婆見鬼，唔係你定係我。即得兩個意思嘛，即係你即係我噶啦，你明唔明啊？我唔識笑啊，對唔住，唔好意思喎。可能我理解唔到中間笑話啊。咁唔緊要，唔係理解嗰個聽眾，你話翻俾我聽笑話有啲咩？咁成件啊嘛，咁成件事咧，咁啊結果啦，我頭先提到啦，有段電影啦，就都攞咗嚟做故事題材啦。咁之後咧，佢依件事發生之後一年咧，就開始傳有一個。另外一個衍生的另一個都市傳聞啦，係咁咧就係話，亦都係你頭先講嗰個電影入邊係啦，類似嘅故事啦，類似故事，亦都係上網有啲人講過嘅，係啦。因為依件事就比較好多香港人都傳嘅，咁就當時嚟講就特別啲學生啦。咁其實咧喺一個月台上面咧，咁咧就喺度等車嗰個女學生啦。其實咧佢目擊到一個跳落路軌嗰個嗰位女學生，係其實同佢一模一樣嘅。仲係話身穿紅衣啊嘛，係嘛？唔係身穿紅衣，總之其實普通女學生嚟嘅啫。因為有啲版本係話身穿紅衣嘅。唔知道啦。越多真係。咁就因為佢一定係校服嘅啦，因為女學生。係啦，因為女學生啊嘛。一定係女學生嘅。咁咁我明啊，因為我上網見個版本就係話有一個即係而家話女學生跳軌啦，就有人就係。即相传就话个月台上面其中一个等车嘅女学生就望到系红衣女鬼跳嘅，然后仲要个样系同佢一样样啊嘛。系啦，我睇到个版本咧系佢只不过系女学生校服，系只不过同佢一模一样样，they are the same咁样。咁但系问题咧，咁佢多数系越传越多版本。咁就之后佢同翻啲同屋企人讲啊，或者同啲同学讲啊，咁啊见到啦。咁之后啦，咁佢可能大病一场啦，典型噶啦。咁之后咧，佢哋去沙滩。咁又有沙灘呢段，有沙灘呢個係電影嗰節嘅。唔係電影，我上網睇嘅，即係我話唔係，因為唔係上網睇，所以越豐富啊。依個係一個叫做我見到就係書本講嘅，咁就係咁去沙灘啦，咁就見到人淤溺啦，咁去救佢啦。咁結果個女仔咧救嘅時候，其實嗰個又係佢嚟噶，對方個樣係因為樣樣嘅，咁啊拉佢啦，咁嚇到佢面都青曬噶。咁結果之後佢之後就病死啦。係啦，咁其實主要嘅。來源就係主要嘅來源都係書本或者其他方面，但係其實個重點嘅在於就係一模一樣樣。
系啦，或者都系通常咧，有啲人传咧就话，总之见到，以为嗰个系，即系以为嗰个系唔知边个边个，点知系自己嚟嘅，个样系一模一样样嘅。好似越传越多。总之个重点咧就系一模一样样咯，跟住之后就病死啊，总之就病死啦，蒙古死亡啦，一模一样样咯。因为可能因为应该其实嚟讲咧就系、是。好多人都會咁講嘅，或者全世界都有呢個傳聞。我又想問一下，有冇人證實到真係有呢個女仔咧？我諗冇人證實到啦，呢個傳聞嚟嘅啫。因為好多人傳，好多人傳，甚至即係傳到係電影都攞嚟做題材。因為以前咧，呢個嚟講係一個比較叫做大家以前咧，即係可能互聯網冇咁流行啊。係。大家中意大家傾偈啊，傾電話粥啊，或者電話粥呢樣嘢真係好耐冇咩。電話粥真係 old school 嘅。old school 啊，呢個依家啲小朋友都唔知佢話我 WhatsApp 嘅電話粥啊。係啊，好。咁啊，煲粥啦，煲粥要好耐噶嘛，大家傾電話啊，或者平時放學一齊行街咁啊，傾開呢啲嘢啦。咁就大家會講起呢啲故事啊。咁其中一個就係呢個故事就係話，總之就係一模一樣樣嘅女仔。咁甚至嗱，當外國有個專家都話，其實世界上都可能有另一個人同你一模一樣嘅。甚至日本有套電影叫《雙生靈》，都係講緊同你一模一樣嘅人代替咗你。即係總之呢個故事，即係呢個相近嘅內容嘢係好流行嘅。但係我又有少少覺得咧，會唔會又係本來即係成件事都好難解釋個咩事啊？係咪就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就越嚟越？以讹传讹啦，因为都市传说其中一样特色就系以讹传讹。咁有啲人咧传下传下就会喺中间加东西嘅，即系都系真系细个玩以讹传讹嗰样活动嗰阵，就往往啲人喺中间嗰个传嘅过程之中咧，就会系加咗少东西落去，或者删减啲东西嘅。咁可能加下加下就越加越多，就话喂有个人就见到同自己一样样啊。跟住就話，然後就繼續傳落去，越傳越嚴重啦。就話即係甚至江淮沙灘嗰部分啊，又即係呢個沙灘部分，其實我睇其他啲就冇見到嘅，係啦。咁越講越多，咁跟住最尾個故事結局就係一般，即係同其他啲話一模一樣樣嗰個結局一樣啦。特別好似頭先阿烤笑咁講，烤笑嗰個話其實嗰時個年代係煲電話粥嘅啫嘛，真係你唔係好似而家 WhatsApp 咁 send 過去係成段 direct copy 過噶嘛。當年你一定要口述傳出去嘅，你冇第二個方法，除非你寫咗張紙仔貼喺學校個 board 度，其實冇乜可能嘅。係啦，你學校唔會俾貼呢啲嘢，咁變咗。其实就真系嗰个添加过程系会多好多，我相信。冇错冇错。其实我初头睇条新闻咧，我就以为假啦，即系表哥系啲新闻系知网络上嘅啦，假资料系特别多，咁我就自己去中央图书馆啦，飞啲旧报纸，咁好肯定呢件事系真嘅，三份嘅报纸都有讲。系。不过咧，我喺大公报嗰度咧，喺三日，即系大约系13号日咧，就揾到一个叫做社论啊，啲社论啊就话地铁佢就话其中一个个作者就话。地铁公司应该打翻场斋，因为之前咪闹鬼嘅，地铁咪见到类似女学生跳轨，但系咧佢就话可能因为近排即系嗰阵啱啱喺81年附近11月度啦，可能有新片上映啊，而啲新片全部都系恐怖片，所以因为咁样可能影响到大家嘅评论啊，即系佢亦都系认为影响大家以讹传讹得越嚟越严重，同埋咧，但系喺。第二份嘅報紙，即係你話大約係《公華僑日報》啦。另一個作者就話，其實佢借呢件事啦，就話係以當時嘅學生壓力其實好大，因為嗰陣好似未有免費教育嘅。哦，冇9年免費教育就話佢係借呢個事講咗冇免費教育，學生壓力好大。哦，咁就咁傳出呢啲事。哦，所以就越傳越嚴重。係啊，即係其實我懷疑係講得啱，因為我。你睇翻飛舊報紙嗰陣咧，其實下邊咧好多廣告嘅，但係好多廣告全部都恐怖片嚟嘅。特別嗰個年代都係流行恐怖片嘅，即係而家流行，但係嗰時係拍得仲多添，都可能係即係有啲人即係你咁講意思，有啲社論就會認為係一來係有恐怖片嘅影響，影響到啲人氣氛啊，即係咪會認為嗰時就算係一個人可能司機話目擊到，其他人都目擊到，然後其他人就可能俾人越講越覺得係就都自自然然話目擊到，覺得係啦，因為你。有少少，因為睇報紙咧，其實佢話啱啱個地鐵入嚟嗰下，個見到學生跳落去噶嘛。嗯。其實一前面嗰節即係尾節嗰啲人啦，前半節係見唔到噶嘛，得後邊嗰扎人睇到嘅啫嘛。係，即係好似我之前我同阿捉手王約個朋友，佢喺叫月台尾度揾我哋，我向佢揮手，佢話見我唔到，明明我兩個一齊望住佢噶嘛。其實即係意思話個月台嘅可視範圍唔係大家諗到咁闊，唔係諗到你車頭可以望到車尾嗰樣咯。係啊，咁依個有道理嘅。
即係呢個嘗試係邏輯少少去分析咯。呢個係啲社論嘅。即係我哋一定要諗地鐵月台唔係一定直噶嘛。係。唔係一定直線，但係大家有呢個錯覺咧，彎少少啦。大家以為月台一定係直線嘅。其實唔係一定直線嘅。所以點都有啲，即係其實好難你個視覺可以望曬全部。所以其實可以目擊嗰件事嘅人應該係就好少部分咯，就唔會話無啦啦連另外一邊嘅人都目擊到。咁我為呢件事應該都唔係大曬，當日新聞之後咧，患咗之後嘅七日嘅新聞都冇再提過呢件事啦。咁我而家再休息一陣先啦。好啦，陣間嗰部分翻嚟就再講一個較有趣少少嘅關乎於港督府嘅傳聞。係啦，咁轉頭翻嚟繼續。